但係我首先講講 system thinking 係咩先，因為我見到大家頭先講對 system thinking 比較少認識。其實首先講講咩叫 system 先。system 嘅意思就係咩咧？唔係淨係睇人嗱，譬如一個 business system，我哋唔係淨係睇 core contributor 即係 customer，睇埋所有嘅人、所有嘅 system、所有嘅stakeholder，因為每一個客戶、每一個 supplier 做嘅嘢都係受唔同嘅嘢影響嘅，所以一個好嘅 system 係應該咩咧？有 customer，有 people，有 policy，有 partners，有 culture，有 sustainability 等等等等。嗱，呢個就係一個 system。所以咧，如果以往人講，喂 David design 就講 customer 好似爭少少喎。如果可以睇埋周圍嘅人好啦，所以 system thinking 咧就係堵塞呢個嘅盲點。但係咁都係由人開始啊，因為 system 係 macro 嘅，但係 design thinking 係 micro 嘅，micro 加 macro 就可以做到成個好嘅效果啦。而由於 design thinking 加咗 system thinking，所以咧唔單單可以滿足用家需求、可執行同埋可持續，甚至可營運，但同埋可持續添。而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咩呢？以往我哋淨係解決一個問題，例如我哋要員工嘅 experience 好啲，我哋有好多唔同 factor 係咪？但係咁喺個 dynamic 嘅過程裏邊呢，我要 David，我唔係解決一個 factor，我解決16個 factor 一齊解決。如果你多過2個 factor 一齊解決呢，傳統 design thinking 做唔到，就用 system thinking 啦。因為 system thinking 係可以揾出所有 factor 中唔同嘅關係，從而一齊提升。所以呢個就係 system thinking 最大嘅分別。但係咁嗱，各位啊，唔係所有問題都咁複雜㗎。其實好多時單一問題已經好好㗎啦。所以喺 design thinking 裏邊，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工具，配合 system thinking 亦都有好多唔同工具，令到 design thinking 加 system thinking 又微觀又宏觀。喺呢度我俾一個工具大家睇睇。我哋話要揾出問題核心咧，好多時咧要揾出問題嘅相連性嘅。其中一個工具system thinking 好出名嘅叫做 story loop diagram，佢就揾出問題與問題、factor 與 factor 我哋話 root cause 與 root cause 中間嘅關係喺邊度，從而令到我哋可以唔會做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一齊解決所有問題。咁咧呢個咧就係 system thinking 嘅簡介啦。